我係一個獨生女，雖然冇體驗過阿哥家姐嘅寵愛，但我有兩個對我好似親阿妹咁嘅表姐。呢兩個就係我家姐，大家姐詠琳同二家姐詠蓮。你問我點解係叫家姐唔係表姐？因為可能細個真係太想要一個親生嘅家姐。我同大家姐爭6歲，可能因為呢個年齡差，我哋兩個細個唔係成日一齊玩。不過佢性格好好，無論我同二家姐點樣煩住佢、嘈住佢，佢都唔會嬲。而二家姐同我就親密得多，我由細到大都係佢嘅跟屁蟲，無論佢中意啲咩，我都會中意啲咩。就好似佢向東，我一定唔會向西。佢仲同我解鎖咗好多人生入邊嘅第一次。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係我睇嘅第一場電影，就係佢用儲咗好耐嘅零用錢請我睇嘅。佢哋考人生面識嘅第一個朋友，仲記得細個嗰陣時暗暗發誓，一定要同佢哋做咗成世嘅好朋友。但阿媽同我講，當你哋大個咗有自己圈子嘅時候，你哋就唔會再咁親密噶啦。但我冇諗過，成長原來唔係最大嘅阻礙，移民先係。家姐佢哋喺廣州移民咗去美國，我哋基本上冇聯繫過。加上細個又唔興 FaceTime，又冇手機，我根本就唔知佢哋做緊啲咩。自從佢哋唔再喺廣州度住，我都好少返去過暑假。平時都係留喺香港，得閒咪落下公園玩咯。就咁樣過咗幾年，我哋一直都冇聯繫。嗰下先發現阿媽講嘅嘢原來係真嘅。乜原來大個咗，人嘅關係真係會疏遠咩？點知有一日我喺 IG，你可能認識嗰度，竟然見到家姐嘅 IG 喎，咁我即刻撳 follow 啦，佢又 follow 返我喎。一開始我哋都係覆下對方 story，慢慢竟然開始 FaceTime，同對方講下自己做緊啲咩，有冇拍拖，學校見到啲咩人。上年仲係佢哋第一次去咗美國之後返返嚟廣州玩，我哋一見面就傾到熱火朝天，唔講根本就唔知我哋原來幾年都冇見過。嗰一刻我明白，一段真正嘅親密關係係無論相隔幾遠，幾耐冇傾過偈，就算沉默都唔會覺得尷尬，唔會覺得疏遠，因為我哋身邊一直有對方嘅位置。